而家鼎爺喺香港紅到七彩，不過佢個仔呢，而家就大鑊㗎啦。咁樣呢，有機會呢，佢阿媽都係俾佢害死嘅。依家脾氣咁暴躁，係咪先？有機會隨時嬲起上嚟，我阿媽唔覺意撞親個頭。其實有關部門、警方都可以介入調查嘅。同埋佢兩公婆咁鬼死懶又唔做嘢，鼎爺都係縱壞佢㗎啦。佢三個孫諗住做人質，唉！鼎爺呢次真係要清晰啲，不過你清晰晒㗎啦。希望鼎爺呢次就可以順利度過啦。見個樣而家好似好慘好殘，直頭好似有病。鼎爺呢鑊都係頂唔順啊！睇樣真係好惡定。威咗幾十年，阿鼎爺而家俾佢個仔搞到咁，真係唏噓。你望個細仔就知佢，睇個樣就知佢性格鵪鶉咁嘅樣啦，係咪先？反而佢個大仔一睇就知惡霸嚟嘅，啲眼神啊，同啲記者講嘢啊，嚟啲記者啊，直頭唔係人咁品，真係唔使審啊！知道佢想獨吞啲家產啦，大食懶，兩公婆密謀啊做阿鼎爺世界，唉！呢個衰仔真係點解會咁啊？其實慈母多敗兒，阿思明都係有佢嘅責任喺度嘅，係咪先？鼎爺係大大聲，但係教細路仔你冇做嘢應該係你㗎嘛，做思明，不人都死咗啦。好在思琪妹走得快，如果唔係呢，思琪妹就仲大鑊。呢班愛登士家庭係咪先？做乜都夠膽嘅，又睇人唔起，係咪先？思琪話啦，思琪妹講喺屋企都唔受重視嘅，係咪先？當佢冇到，唉！你諗下自己個仔咩料得㗎？係咪先？細仔成日都喺度鵪鶉，好大機會都係阿思明搞到佢兩個仔咁樣，媽咪好大責任真係。